叫你做卧底，佢哋又叫翻你翻嚟做卧底，啊？咁你又餓翻我轉頭，你本來就係卧底，咁你而家真係點諗？我而家咪冇卧底咯。而家拉炳斷席，成個正興震晒。唔喺度開波啊！如果你哋亂嚟，我哋警方都會亂嚟。我可以保證你哋每一個場都會熄燈1個月。24小時之內，我要見到拉炳坐喺度。個拉炳係唔留得低嘅。差佬有關，自己有流病，我可以點啊？你會唔會生存落去，就係睇你係唔係呢條命。唔知你個妹同拉炳咩關係？關你咩事？咁喐下拉炳，你推唔推啊？喐到都唔拘啊！好啊，嚟埋單，我哋要喐下拉炳啦。同你講，拉炳咁好彩，俾差佬拉咗返差館，佢都唔會有命出庭。有冇諗過有一日你身份會黃？邊個身份啊？差佬定古惑仔啊？點解一定要二選一？點解一定係你哋要安排晒 A 餐 B 餐，再叫我去揀啊？咁叫有得選擇咩？唔通我個路淨係得呢2條魚咩？